佢話原來我哋嘅仇敵啊，我哋嘅仇敵咧會係大大張口會毀滅我哋，大大張口會毀滅我哋。但係頭先我同你分享過，我讀詩篇81篇第10節嘅時候，我哋要喺耶和華面前大大張口，你就為我充滿，睇到嘛？嗱，呢個大大張口係完全唔一樣嘅。仇敵咧就大大張口要毀滅神嘅兒女百姓，但係我哋神嘅兒女百姓向神大大張口咧，佢就為我哋充滿啦。如果你心中啊定大志啊，心中設大謀，你就可以為神大大張口，佢就為我哋充滿。如果你唔敢做嘅時候，仇敵會大大張口將我哋毀滅。睇得明嗎？嗱，當我一路